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櫻桃蘿蔔排骨湯。咁我呢度有一包櫻桃蘿蔔240克，紅蘿蔔1條300克，一片薑，排骨1盒700克。呢個紅蘿蔔煲湯咧，你可以去皮或者唔去皮都得嘅。太肥嗰啲咧，可以撇走咗佢先。排骨出一出水，俾啲薑、葱，1湯匙嘅紹酒。呢啲排骨滾咗之後咧，出水5分鐘。出完水嘅排骨洗返乾淨。煎一煎啲排骨，煎到啲排骨兩面都金黃咧，我哋落一片薑。加熱水，冚蓋小火煮佢半個鐘。呢個排骨咧，我就煮咗佢半個鐘。咁將我哋嘅紅蘿蔔同埋櫻桃蘿蔔放低。滾咗之後，中小火再煮多半個鐘。咁如果你中意飲老火湯咧，可以煲佢1個鐘或者個半鐘都得。落返少少鹽調味。